12C 做到未啊？嗱，做唔到。佢得未？好啊，跟住答案咩啊？我5個 P。將個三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4B 啊，跟住做4B 啊。4B。13B。係咪43條啊，你13條。13A 我雙隨字配合啊。X 等於2咯。B 啊 ，B 啊 B 係 B 應該係 X 等於，C 啊 5。X 等於第14條 A。B 冇啊，因為 B 啊。係都冇 C 嘅。 D 佢話超話太錢啊。你靚仔。2啊。靚仔都冇得再靚仔啊！靚仔就 K。14B。靚仔個 K K。負3X 等於9。X 等於幾多？負3。第幾題啊？第15條。15條 A。呢度啊。喂，睇點解唔帶分數啊？因為呢度如果假設有一個數係2乘1/3 乘 X 係咪？唔會用 X 唔帶分數啊。即係2乘1/3乘 Y 係咪？係。咁如果2呢個咁啊，1/3 啊，2又1/3 Y 啊，咁樣呢個咧咪同呢個咧好混亂咯。檸檬所口啊！咁大咯。因為根本就唔識乘啦，自己講嘅嘢一味喺度賴佢哋。牛飲水唔撳得牛頭低咗嘅。我話親你都未話佢，話晒全世界啦，你最正最乖最叻。咁你認咗佢傾偈咪傾偈咯。咁咪傾偈啊，因為你喺度話佢，話咩真係聽唔到把聲，聽到把聲啊。呢把聲根本同人嘅把聲嘅，呢把聲特別啲㗎。你把聲永遠聽唔到㗎，你把聲細聲。大聲到。即係佢點講嘢都聽唔到佢把聲㗎，佢騷擾唔到人根本。你又唔係一個人，本身你自己讀下書，專心啲啦，喺度傾。你有佢咁叻啊？我打佢，我點打啊？你有佢咁叻，你咪傾咯。啲。X 等於幾啊？我講 X 等咩啊？會啦。B 會。將個負咧移落去。得唔得啊，學生？好賤啊！
C。將個3x 移過去，移去左手邊，6x 減 3x， 14減2，3x 就得。識唔識啊？呢個課啊，會鬧佢㗎，叻，係咁㗎，係我唔公平啊！冇嘢啊，冇嘢啊。哇，係啊，鬧佢㗎，佢靚仔，樣衰啊！啊，靚仔得個夠。我哋將個4x 移過去，知唔知啊？變態佬喎！咁呢個咩啊？三個電機啊！呢個都係個頭髮，呢個兩隻眼，呢個鼻，大公啲嘢啊！電機，電機錯咗。我哋喺度畫緊啲。就等於負 x 得唔得呢步？跟住呢個2乘入去，就變咗2x 減6等於負 x。將移咗2x 乘以2咗6啊？2x，如果2x咧就變咗負3x，咁 x 咧就等於2正2。得㗎，我哋。就好麻煩啲數，都係數字嗰陣時，因為負乘入去，負2x 負1，就等於 x，x 就等於負3分1。